Hello，大家好，瞬間看地球到啊！咁今次呢，我哋嚟介紹 Tiny 微影嘅呢一個迪士尼線嘅 M Train 啦，就產品編號就係 MTR34啦，就係七仔買嘅，咁就都好靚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埋個迪士尼樂園嗰個版權啦，嗰個 Disney 呢度都有嘅，咁啊34號啦，咁啊跟住就後面啦，咁就有列車連結器啦，可活動車輛，咁啊產品編號就係48號啦，係啦，咁就而家開咗佢先。下面都有迪士尼嘅版權啦，係啦，就開咗佢先。咁啊，同埋佢個盒係粉紅色，好靚嘅。同埋佢而家唔再講嗰啲咩港鐵載客列車邊一年到而家噶啦，佢而家唔再講噶啦，就係講邊一條線嘅列車咯。咁就個盒都好大，同埋今次佢係按比例咁出啦，係啦，即係例如復古白頭咁樣就呢個就長啲，呢個就短啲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係一個特輯嘅，係咯。咁就我哋開始介紹。咁就睇下架車啦，咁就冇任何路線噶啦，係啦。就你見到個車頭都好靚，咁啊開閃光燈先。就你見到個車頭啦，我好靚啦。就跟住咧，你就見到架列車啦，係啦，咁就你就見到有嗰啲波浪紋嗰啲啦，有啲線條啦，咁就今次佢真係按比例㗎，係啊，咁真車咧都係3隻窗咁樣咯，同埋佢係3道門咯，係啦，即係估唔到呢架列車係攞返喺市區線列車嚟整。咁啊，右邊都係一樣啦，咁啊，車廂編號咧就睇下先 ，P502幾啊 ，P502就1號車，咁就係同 P501一齊嘅，係啦，就有嗰個輪椅 logo 啦，係啦，咁啊個底都好靚啦，咁就同埋今次咧呢個係喐唔到噶啦，即係你掹唔到出嚟嗰啲，呢個因為呢個係碼實咗㗎，係啊，你係喐唔到嗰啲咯，好似仿真扣嗰啲，但係佢應該可以扣到啩，我唔知。我攞下其他列車睇下先，你等我一陣。我就攞架復古白頭嚟試下啦，不過太短啦。咁就我咁樣俾你慢慢睇。咦？個嘢？唉，我冇攞過第二格啦。攞個 Q Train， 唔好攞個普通 M Train 啦，攞呢個啦。呢個拎開先，就喺度啦，咁就試下扣埋一齊睇下點樣。我唔知佢扣唔扣到，因為都好大個縫隙。係啊，完全都唔知可唔可以扣到，因為佢個縫隙實在太大啦。好似都幾實啊，點樣扣到？同埋佢呢個好鬆啊，呢個乜算？扣到啦，但係都好鬆。不過算啦，應該都扣唔到噶啦。唉，冇辦法。就架車好靚啦，唔錯，咁就你買多一架都冇用噶啦，係咯，因為佢都始終扣唔到，係咯。咁啊個底都好靚嘅，同埋有埋 Disney 嘅版權啦，咁就好長，係啦，咁就呢架車咧係攞返市區線 M Train 嚟搞嘅，呢個係迪士尼線 M Train。你見到佢上面都係呢啲紋啦，係啦，
同埋冷氣機真係好相似啦，係啊，咁就只不過咧係個車頭有啲唔同啦，係啦，車頭咧佢就係咁樣嘅，係咯，迪士尼線列車咧就全部都有，即係中間就有個窗啦，但係市區線 M Train 反而冇嘅，咁就啲燈都改晒啦，咁港鐵 logo 就繼續喺度，跟住呢個唔知係咩啦，我唔知。啲水撥就繼續喺度啦，就改啲顏色嗰啲啦，淨係同埋佢本身有5對門啦，搞到成3道門啊！而家就係 cut 咗第二道門同埋第4道門啦。咁其他都冇變噶啦，係啦，同埋顏色都變咗，跟住油晒藍色啦，就你見到都好靚，係啦。咁就我唔知佢會唔會退役啦，我估應該唔會退役嘅，始終佢咁新，05年行到而家，係咯，我估佢應該唔會變咗嗰架咩中國青島四方嗰架列車嘅。咁就今次係一個突出啦，咁我都係嘈，咁呢一架就係微影第一次出嘅港鐵迪士尼線列車啦，就喺度。就係等我陣，我擺翻啲嘢先，係啦。咁你等我陣啊，就擺埋架市區線 M Train 落去先。同埋咧，今次咧迪士尼線咧都做得好幾精緻啊，係咯。估唔到佢居然會整迪士尼線列車啊！即係 Q 版列車都會有，放心會整嘅啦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咧，其他人拍嗰啲片咧，嗰架迪士尼線模型列車咧，列車模型啊，真係我話，即係1:87嗰啲，就咧佢唔再揾80N 整啦，佢就咩啊？即係咧揾嗰個百萬城啦，我唔知係咩。可能佢始終以後都一定會揾翻佢嘅，唔再揾80N，可能佢冇乜花心思整，咁我都幾失望。係咯，咁就係咯，就今次嘅影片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下一次會介紹其他嘅產品啦，咁就因為今次係一個好突發嘅一個情況，就所以就開始就介紹咗呢架列車先啦，咁就俾你哋睇下啦，咁就個車頂係藍色嘅，真車都一樣噶啦，唔知佢每一日應該開嘅車應該唔同，佢有成4款車啊，而家即係唔知3定4啊，我望埋個車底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一架港鐵迪士尼線嘅呢一個 M Train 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鍾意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以及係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